心都變咗嘅。大概想講咩？係啦，需要債啦。知道，
度啊？上一份係咪俾你捉高？你哋有冇發覺一樣嘢啊？你哋係天使同埋魔鬼係咪撈亂咗？識啊！你佢知你講咩啊？咁犀利！講你話廁所喺邊嘛？想做咩？知道我講咩？我知，我也知道啊。知道了，我不會給你問題的，係吧？你叫什麼名字？是爽，但是我爽先嘛。Sorry 啊，老闆娘，天使鬧我，sorry。魔鬼行埋一邊。OK， 謝謝。仲有一個，你最緊要爭什麼？嗱，而家係咪再分？究竟你哋覺得你哋要做魔鬼定做天使？你問我就要亂派㗎啦。魔鬼喺度，天使喺度，中間喺度，中間嘅負責俾你問我。我覺得你是魔鬼多啲喎。我係㗎，屈我做天使啫嘛，而家。